滿足唔到佢，佢先至出去揾一哥二哥啫，唔係佢做乜會咁啫？係揾三哥。好啊！你死落去啦！你有冇睇清楚啊？你又叫你死落去啦！你自己又話人哋又冇毛，咁你又點知道冇毛啫？咁你好人好姐沖完涼，一個同你又唔係你老公，又唔係你老豆老母，你做咩要整個半球俾人哋睇嘅？你有咩好咁急啊？我好想知道。嗰隻視頻一睇就係剪嘅，你個死人啦！你成日都搞事㗎。你又可以睇到條視頻嘅，點解嘅？你講啊！我好你冇好奇啊，見過呢件事，乜嘢講嘅視頻出嚟啊，姐姐？喂，姐姐，我見到咁一模一樣嘅，你教我啊，點剪嘅啫？人哋嗰啲高科技啊，一剪就得㗎啦。哎呀，係啊，係咪移花接木啊，姐姐？冰清玉潔嘅姐姐。哦，咁我知啦，我明白啦。依家高科技，我明啦，姐姐，即係可以將你嗰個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你係俾第三個男，唔係第四個男人見過，跟住第四個男人影咗，跟住之後咧就俾咗第一個哥，唔係俾咗第二個哥哥嗰張相，跟住第二個哥哥咧就將嗰個女人嗰隻下邊嘅就剪咗去，跟住再將你嗰隻塞落去，係咪啊？你係咪想咁講啊？死落去啦！依家你咁稀落後嘅，依家咁犀利，嗱，你唔使喺度狡辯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一次一次咁樣狡辯，咁樣嚟呃我，你唔使再喺度解釋啦。我嘅心都已經俾你整到啊，已經凍過15度嘅冰水啊！你知唔知？哥哥，你咪自己帶翻個女就算啦，哥哥冇理佢啦。係啊，我就話湊翻個女啦，佢係都要連上嚟同我話咩解釋，有咩好解釋啊？依家想幫佢都幫唔落嘅，根本佢都唔會承認錯，都唔會話係啦想唔係啦，想俾多次機會佢啊？呢個哥哥。梗係唔會啦，呢個哥哥佢咁硬點俾機會淨。佢啊？佢以前影張相同人哋發相，收咗人哋紅包，影相就算啦，係咪先？冇乜確實證據。哇！影到嗰啲毛毛啊，嗰啲咁嘅水，你見到自己嘅老婆啊咁樣啊？點擺啊塊面？點放喺邊度啊塊面？如果你唔匿名咧，你仲有機會嘅，偉權。如果你當時匿咗名，嗱，偉權，我同你講，當時你匿咗名咧，就冇人知道你兩公婆呢回事嘅。嗱，小燕姐姐，我已經死咗心啦，匿唔匿名都冇乜所謂啦，對我嚟講。我一早就叫你匿名㗎啦，你匿咗名咧，你仲有機會挽留嘅。我唔想挽留，我一啲都唔後悔，我嘅決心已經定咗啦，一定係要同佢分開嘅。我冇啊，因為個哥哥啊，佢身邊嘅兄弟同佢老婆都傷到佢認一認啊嘛，係咪啊，哥哥？係啊，第日我見到我啲兄弟，我係叫兄弟定係叫老襟啊？你話？哥哥，呢個你係叫你老襟啊，哥哥。你好搞兄弟，你真係離晒譜。冇啊！嗱，姐姐你幫唔落嘅姐姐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好想同你傾嘅。有句啦，俾晒你老公睇，你好心啊，贏咗佢啦。成個屈我啊！真係冇人幫到你嘅，姐姐真係嘅。呢個哥哥講嘅說話真係一定要咁樣做啊！哥哥。其實我都好想同你傾嘅，真係嘅，好想挽留嘅，因為你個小朋友先至咁細個，但係咧你不斷咁樣，你又唔願意坦白，你係就係，即係點講咧？你錯又要企定啊嘛，幾多人諷刺你啊，姐姐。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冇力聽我講下。我聽咗你把聲音，我覺得我自己咧，我本來姣嘅，我覺得你阿 Bell 都姣嘅，但係我聽你把聲音咧，原來你姣過我哋嘅。耶，小燕姐姐你冇咁啦，話我姣。真係嘅。你對，你自己聽下。嗰日話傾偈嗰啲鮑魚係食係飯堂嗰啲餸。你唔使啦，飯堂都可以食鮑魚嘅，姐姐。嘔血啊真係！姐姐你做咗個人啦，你唔好過去講大話。如果你想有機會嘅，你全部要講晒出嚟。姐姐你真係跌低都揦翻抽沙，真係嘅。你睇下邊間公司話俾我知可以有鮑魚食嘅，我就臨轉工過去叫人哋。你話俾我知啊！我哋公司真係有鮑魚食嘅，我真係咁你公司請唔請人啊？我可唔可以？你信嘅打個一啦，公司會有鮑魚食嘅。有鮑魚食啊？係咪食你嗰啲鮑魚啊？佢間係咩公司嚟㗎？偉權，你老婆嗰間？佢廠嚟嘅。你廠入邊你咩？你咁鳩屎嘅邊間集團公司啊？係啊。我問你呢個，你係咪打工嘅呢個風仔？我啊，我以前做過369出嚟嘅，因為我有啲事就冇做。人哋美的都冇鮑魚啦，姐姐，你唔好我嗰日啊，我嗰日係喺飯堂食咗，但係我後尾話係咪叫外賣啊？嗱，我問咗呢句話，阿 Bell，你作為一個香港佬嘅白領階層，你有冇鮑魚食？你哋公司有冇呢啲咁嘅福利？梗係唔會有啦，姐姐。幾多大公司都冇啦，係話製衣廠仔係咪？我舉手，我幫冰清玉潔姐姐講嘢。我哋香港咧早餐都有鮑魚通粉嘅，不
個係齋鮑魚通粉，即係咩嚟㗎？我麵粉做嘅齋鮑魚咯，齋鮑魚菇啦。姐姐，我哋鮑魚菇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唔係啊，姐姐，唔係聽講，我哋香港咧食齋咧食到好搞笑噶，整一隻鮑魚出嚟咧，真係好似鮑魚咁嘅樣嘅，但係麵筋做嘅，真嘅。你講香港同所以姐姐你呃人啊！你而家咧你就夾硬咧就話食個鮑魚咧，就然之後咧氹人哋隻金針菇出度。有，誒嗱，你唔可以咁樣講，鮑魚有嘅，蒸鮑魚嗰隻咧10蚊一隻，我哋香港10蚊一隻都有嘅蒸鮑魚，果皮蒸鮑魚啊！嗱，佢講嘅鮑魚我唔知講咩鮑魚啦嚇，應間佢話，我咪就係講呢啲咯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嗰啲鮑魚啊，好平㗎咋。姐姐我佢都唔會俾你食啦，製衣廠會有鮑魚食，個老細有咁大方？姐姐咪就係你自己叫外賣啊！姐姐係咪叫咩話你自己叫你講咩話外賣啊？喂，10蚊㗎，妖你！我諗住斯文啲都唔得。10蚊佢都唔會咁燉啦，俾你食10蚊餐啦，你都戇居嘅。啫嘛，2-3蚊嚟㗎。人哋話呢個豆豆話佢喺澳門嘅威尼斯做嘢都冇得食啊，大佬你食乜春啊？你問下生魚輝好過啦，你要食嘅。唔係姐姐，姐姐你幫唔落嘅姐姐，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。開頭我都諗住上嚟幫下你啦，有個6歲嘅仔。但係你老公而家咁樣講咧，你真係幫唔落㗎。嗱，我舉手，我勸下姐姐啦。我覺得咧，你又冇得再兜噶啦，因為咧雙方已經提供咗證據噶啦。如果你係想翳翻你老公咧，你真係跪地餵豬豬，知唔知？咁啊認過錯，你死話唔係冇用嘅，因為有證有據俾晒你老公睇噶啦，人哋同你無冤無仇，做乜嘢要屈你咁多人唔屈，做乜嘢係要屈你咧？啱唔啱？我點解要認錯啊？我都冇做錯，係你哋咁你咪算咯。咁你老公唔原諒你係正常，威權你走啦，唔好理佢啦。我都覺得你都冇認錯嘅，你睇下。唔係啊，我唔信佢講，佢係都要借我上嚟書姐姐呢度同我解釋喎。哥哥，你其實你帶好個女就算啦，唔好理㗎。我同你講係咯，我就係咁嘅意思，佢仲要嗌我上嚟解釋。嗱，知道嘅係呢2次啊，如果唔知嗰啲咧，仲有幾多次啊？咁我認咗，我冇做啊，咁我咪死人咯！你咪話我係，我就唔係，我就係啦。咁我認咗啊，係為咗頭家，我係咪？你為咗頭家認咗佢係咪？我係咪認咗就唔離婚啦？係咪而家認啦？我冇做，但係你哋屈我做，我為咗個。哇，唔好咁講啊！哇，講到我哋好似屈你咁啦，你真係咁你認咗，咁你有過幾多次啊？我話我冇做過啊！你哋就話我做過，我啱啱認咯，2次得唔得？姐姐，一次定兩次啊？姐姐你唔似兩個先又唔認，依家又認2次，等陣係咪又認3次4次啊？唔係，偉權，佢嘅意思係話我哋啲人喺度屈佢咪認咯，認咁啊！小婉問佢啊，你做咗幾多次啊？2次咯，你屈我哋咪認2次咯，咁1次定係2次啊？多謝我現在睡醒。人哋屈佢喎，咁人哋手上嗰啲咁嘅聊天記錄啊、視頻啊，人哋手上嗰啲咁嘅證據啊，你話邊樣唔係佢自己留低嘅？你認唔認啊？你認唔認啊？多謝第1米啊！多謝阿 Lily 啊！移花節目啊，偉權佢話移花節目啊，佢講得好清楚。嗰度咧就係人哋嘅，個頭就係佢啊，隻手亦都唔係佢。你認唔認啊？你到底有冇做過啊？咁把聲唔係人哋噶啦噃。似㗎咋？你哋話我有冇做過？咁你哋話我做過，我都冇話我冇做過。我話我做過咁。我冇講你做過啊，不過話你講緊大話咋，姐姐仔。啱先又話2次，依家又話1次，你咪大話精係咩啊？咁到底幾次啊？你老實啲啦。喂，你係1次。舉手。倒數第1米，你出聲啦。喂，有冇聽到？聽到啊，佢話1次。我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我想講下咧，就算唔理你有冇做過，我覺得即係呢個姐姐嘅行為已經係唔正常噶啦。即係你身為有一個有老公嘅人，你有乜可能單獨同一個男嘅出街，同埋要佢送你翻屋企？呢啲行為其實正常嚟講，你唔係一個單身嘅人，其實都係唔啱嘅。即係唔講你有冇即係其他嘅嗰啲先啦。唔係佢話啱遇到見到咁樣嘅，佢唔係話有意嘅，佢話係遇到見到嘅。唔係咁送翻屋企都好正常嘅。咁我哋大家出街，咁大家有車嗰啲，咁就大家送大家咁，我覺得冇好正常嘅呢樣嘢。你哋阿偉權啊，佢而家坦白啦，咁你原唔原諒我1次啊？唔通你哋冇心病咩？冇可能原諒佢嘅，我決心已決定㗎啦。我有個朋友唔正常咩？你有朋友正常？正常有朋友係正常嘅，但係你覺得一個男同一個女嘅單獨喺一齊，即係你哋完全冇任何。多謝我現在睡醒，多謝。嗰個工友。
咁唔係你咪有朋友正常啊，你係潮濕啊，想入屋啊，到處揾入屋啊，你朋友。我都話我嗰日胃痛啊，唔通你哋冇病過咩？唔需要人幫手個。嗱，姐姐你到底有冇心認錯嘅？姐姐嘅兄弟啊，姐姐係咯，我覺得你到底有冇心認錯嘅？你有心認錯嘅，我話晒都幫你嗌啊！但係你而家不斷咁樣狡辯，又話胃痛，又話咩唔得？我為咗段婚姻，我冇做過，佢哋屈我話做過，咁我認咯。冇人屈過你嚇，唔好咁我都好無言啊！你有做過，你咪承認錯誤，你你老公咯，睇佢原唔原諒你咯。佢而家賴咗我哋啊！你姓賴嘅定係姓黎嘅？冇由你依家喺度，你冇。嗱，呢個人生如夢啊！呢個主播想屈人啊！我點樣去屈佢咧，大佬？我點屈佢咧？唔好亂噏嘢啊，大佬！冇人屈佢做過啊！佢話我想屈人，我點樣屈人咧？人哋有視頻有證據，樣樣都有，我點屈佢咧？ O.K. 係佢自己做嘅，人哋點屈都屈唔到佢。唔緊要，阿偉權嗱咁講啦，佢話係啲視頻係假噶嘛，報警啦，369啊，係咯，報唔報啊，姐姐？係啦，唔係，佢好閒，369嗰度啦，因為佢以前做過乜嘢可以都可以攞翻到出嚟，就算佢刪晒所有嘅。咁話人哋屈你啦嘛，話人哋移花接木啊嘛，姐姐。唔係啊，我仲問多一句，姐姐我仲問多一句，有個姐姐問你胃痛，點解你仲死去聚餐？ 佢又係實現先至胃痛咯。唔係啊，其實小婉啊，嗱，我想問一句啦，佢明明話喺佢屋企聚餐，聚餐啲朋友啲工友係咪散晒？跟住到佢個鄉里就上嚟佢屋企，何來有架車出現咧？係咯，喂，你哋全部講緊聽到係喺屋企聚餐，你唔係，等我還原翻你啊！你應該係聚完餐，姐姐你應該聚完餐，然之後咧就叫咗嗰個工友走噶啦。 啊個租工友咧可能心不忿咧就走過嚟咧想咁樣，但係你已經約好咗你個老鄉，然之後你老鄉咧就死咗上嚟，係啦，死咗上嚟接你或者喺嗰度準備搭尾，點不知咧嗰個閪佬走咗入嚟咧，你個老鄉咧你就為咗咧轉移你個老鄉嘅注意力咧，就叫佢死咗入去屎坑，然之後咧啊佢就喺出邊瞄入嚟嘅時候咧睇到你兩個咧就咁樣嚇，就咁樣，然之後走出嚟咧啊諗唔到咧你個閪仔你呃咗我，你死啦你，我對你咁好係咪先？我對你不心不肺。 你瞞住我，你死啦你！我話俾你知，你有你老公已經夠好噶啦，你而家就勾個第個。你哋都睇你得幾好，姐姐。冇冤枉，冇冤枉。嗱，我都話咗你㗎，我淨係提醒咗你㗎，冰清玉潔。你呢個阿坤，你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夠膽叫阿坤嘅老婆連上嚟睇下係咪？冰清玉潔，我提醒咗你嘅，嗱，我都係聽過你個視頻，我睇過你錄屏係1次，但係我都記得。而你自己講嘅嘢，你完全唔記得。你覺得我推你啦啱唔啱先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叫阿坤上嚟，叫阿坤嘅老婆上嚟，或者叫你同事上嚟。小婉，你唔使叫，我想問下啱先嗰個做過369嗰個老友咧，佢嗱，我想問下，如果我將嗰啲咁嘅全部視頻啊嗰啲咁嘅嘢咧，人哋可唔可以辨別得出嚟係真定係假㗎？梗係可以啦，可以，啦，我所以咪話報369啦。可以，咁仲使同解釋咩啫？唔使解釋啦，直接你係佢同事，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呢個哈 V？你叉 V？ 哥哥可以㗎，我可唔可以連你上嚟啊？你個同事你連咪啊？因為嗰啲所有證據係個視頻係實名制嘅，因為所有實名制所有都可以連到出嚟。係啊，係啊，睇佢重點狡辯。同我解釋咩啊？解釋查得出嚟嘅。可以嘅，哥哥可以嘅。你願唔願意啊，姐姐？係咯，如果你話真係依家就係兩個，你話如果視頻係假，咁你報警咪得咯，即係你報警睇下係咪假嘅。如果係假嘅，咁你老公就唔會。如果係假嘅，我同你跪地道歉。咁就真係唔知點講。可以唔使離婚啊！你報完300幾，如果係假嘅，有咩問題啊？我唔要你離婚啦。咁你話呢個視頻係剪接嘅，咁你報警就係啦，報警可以查到係咪假㗎？但係你又可以保障到你自己冰清玉潔嘅身軀，冇俾人哋點講，冇潑高彩。講咁咩？本來係兩公婆嘅事，我唔想搞到咁大，我唔想嗰啲仔女以後嗰啲面。你又講得啱喎！笑啊！你連得上嚟直播間嘅話，就大把八公八婆連上嚟㗎啦。我唔係啊，我錯啦，我錯啦。你話我哋係啊嘛，我係啊嘛。我哋要認啊，你唔認啫？你當我飲醉咗酒錯咗得唔得？我唔嗱呢件事搞咁大，唔可以咁講啦，唔可以咁講啊！嗱，而家就話自己做飲醉酒咗，走錯咗。正話咧就話我哋屈你就
你收聲啦！我姐姐，唔係咁講，你做錯咗嘢，唔係咁樣講嘅，因為如果你唔係飲醉酒，點解你叫我收聲嘅？唔係話飲醉酒話錯就錯啊，做得要認嘅乜嘢？喂，呢個姐姐唔係話你話錯就錯，你做嗰啲事要負責任噶嘛，姐姐搞咁大單嘢，搞到全世界人都知好唔好？我姐姐，你做嗰嘢要負責任嘅，唔係話認就算噶啦，你一定要負責任嘅呢啲嘢，唔係咁簡單嘅喎。我當時唔話報369你都唔認自己錯，又話我哋上嚟搞事，又話自己兩個人嘅事，你自己都唔誠實。你而家又話頭先係話我哋屈你，而家就認錯啦。我錯啦，我哋落去自己慢慢唔好落，我而家同你講，唔好落。全世界頭先話我哋屈你咯。我講完我想講。你就嗱聲，你就拉到褲仔咩？你講啊！我上嚟啦，好唔好？依家咧，姐姐，依家咧就兩個方法嘅啫，就係即係你話嗰個視頻係假嘅，你就報警，然之後查出嚟係剪接嘅，你老公肯定唔會同你離婚嘅。老公，我哋走啦，我哋走啦。如果咁真嘅，你就真心認錯。冇將呢啲事搞咁。捉唔到你，所以你先至揾一個二個㗎。老公點會唔得啊？發聲啊，日日唔得喎，點會唔得啫？佢做出咁嘅事，你哋幫我問下佢。咁樣係因為通常都係因為你唔得，因為咧你係滿足唔到佢，佢先至出去揾一個二個啫，唔係佢做乜會咁啫？係揾三個。好唔好啊？你死落去啦！你有冇睇清楚啊？叫你死落去啦！你自己又話人哋又冇毛，咁你又點知道冇毛啫？咁你好人好姐沖完涼，一個同你又唔係你老公，又唔係你老豆老母，你做咩要整個半球俾人哋睇嘅？你有咩好咁急啊？我好想知道。嗰隻視頻一睇就係剪嘅，你個死人啦！你成日都搞事㗎。你又可以睇到條視頻嘅，點解嘅？佢講咩？你冇見過呢件事，何必要講嘅視頻出嚟啊，姐姐？喂，姐姐，一模一樣嘅，你教我啊，點剪嘅啫？人哋嗰啲高科技啊，一剪就得㗎啦。哎呀，係啊，係咪移花接木啊，姐姐？冰清玉潔嘅姐姐。哦，咁我知啦，我明白啦。依家高科技，我明啦，姐姐，即係可以將你嗰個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你係俾第三個男，唔係第四個男人見過，跟住第四個男人影咗，跟住之後咧就俾咗第一個個，唔係俾咗第二個哥哥嗰張相，跟住第二個哥哥咧就將嗰個女人嗰隻下邊嘅就剪咗去，跟住再將你嗰隻塞落去，係咪啊？你係咪想咁講啊？死落去啦！依家你咁閪落後嘅，依家咁犀利。嗱，你唔喺度唔使喺度狡辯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一次一次咁樣狡辯，咁樣嚟呃我，你唔使再喺度解釋啦。我嘅心都已經俾你整到啊，已經凍過15度嘅冰水啊！你知唔知？哥哥，你咪自己帶翻個女就算啦，哥哥，唔理佢啦。